首先準備叉燒嘅醃料，1茶匙嘅五香粉，1湯匙嘅生抽，2湯匙嘅玫瑰露，1茶匙嘅柱侯醬同埋2茶匙嘅叉燒醬，300毫升嘅水，將佢哋撈埋一齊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叉燒醃料啦。跟住落嚟，拎過清洗過嘅豬梅頭肉浸落啲醃料度，幫佢按摩一下，大概10分鐘左右，咁就會入味啲㗎啦。呢個醬汁除咗醃叉燒之外呢，仲可以醃排骨啦、雞翼啦、豬頸肉等等，都好好味㗎。擺入雪櫃雪至少8個鐘頭，咁就可以做下一個步驟㗎啦。跟住我會整個烤焗醬料，1湯匙嘅柱侯醬，2湯匙嘅叉燒醬，1湯匙嘅玫瑰露，2茶匙嘅粟粉水，撈埋一齊。個肉出嚟，掃上我哋頭先準備嘅醬料，最重要呢係成嚿都要搽勻勻佢。慢慢搽就得㗎啦。跟住預熱焗爐，220度焗25分鐘就得㗎啦。搽上蜜糖就可以切嚟食㗎啦。要食啦，拜拜。